大家好啦，咁今日咧想同大家講關於一啲 draw 解嘅考試啦。咁有考 draw 解嘅同學都知咧，draw 解考試某啲地圖題咧，可能需要量度距離嘅，而線係可以幫到唔少手嘅。但係有唔少老師咧，可能同大家講過話，draw 解嘅考試係唔可以帶線嘅喎。咁究竟係咪正確嘅咧？其實係錯㗎。draw 解嘅考試係完全冇問題嘅帶線。咁你可能會問我啦，點解你咁肯定呢？其實因為咧，我就住呢件事咧已經問過考評局，而佢係好清楚咁指出係冇問題㗎。當然啦，我唔排除考評局喺下一年突然間無啦啦改規則啦，但我相信係唔會嘅。咁以下啲圖就係我問考評局嘅 email 啦。咁我首先就係問佢啦，咁地理科考試咧係可唔可以用繩咧，即係白色幼麻繩作為量度距離之用呢？咁佢就答我咯喎，你可以考試使用適當長度的繩子量度地圖的曲線，唯不能使用一卷卷的繩子。咁可能有啲人咧會有啲疑問就係話，誒咁究竟適當長度的繩子究竟係即係幾長呢？咁我呢就住呢個問題咧亦都再追問佢㗎。咁咩叫適當長度？可唔可以具體啲呢？咁佢之後就會答翻我咧，就話如果你應考需要帶繩子咧，我哋建議你參考直尺或者成尺嘅長度，故繩子不宜超過30厘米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其實係可以帶唔超過30厘米嘅白色幼麻繩入去，咁你度地圖嘅話咧就會方便好多啦。咁有啲附加問題咧，就係問我地理科考試可唔可以帶有方格嘅直尺，即係用嚟度嗰啲閱讀格網啊，或者係圓規或者係量角器咧，其實全部都係冇問題㗎。方格、直尺、圓規、量角器都係冇問題嘅，但係要注意嘅就係咧，唔可以用自製嘅方格透明膠片。即係如果有塊膠片可以用嚟度格網嗰啲就唔可以，但係有方格嘅間尺就可以。咁所以咧呢樣嘢要好注意嘅，咁咪帶咗入去嘅話咧，就可能會俾人哋扣分㗎啦。咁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，可以 like 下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。有咩問題都可以 Facebook 問我。咁我哋下次再見。